今次咧又帶大家揾一個比較企理歸齊啲嘅大屋苑啊，真係旺角咁噶。專屬通道啊，係呢個樓盤嘅業主專屬通道。呢個山姆呢，就喺呢個樓盤隔離，拒絕垃圾盤。Hello， 大家好，我係 Helen， 我係樓盤判官啊。咁我哋嘅探盤日記呢，今集係第2集。係。咁第2集嘅話呢，係講啲咩啦？上一集呢，我哋喺朗豪公館度同大家分享咗呢個樓盤啦，大家可能擔心呢會有啲嘈啊。咁但係嘅話呢，喺口街嘅地方又點止一個盤選擇呢？所以今集樓盤嘅我哋嘅探盤日記呢，會同大家睇第2個樓盤。係啊，因為始終呢，嗱，你會見到啦，口街呢度旺到飛起，咁啊，梗係唔止一個樓盤咁少啦。咁啊，同埋就係話入住率好高㗎，好多樓盤呢都賣得七七八八啦。咁啊，所以咧，趁而家仲有個政府私人醒嘅98折，咁啊，梗係唔好錯過啦。嗱，呢度入去咧，其實係一個小型嘅夜市嚟嘅。咁啊，所以咧，嗱，即係若果你住朗豪咧，嗰度就係會旺好多方便。咁啊，當然啦，有啲人就可能嫌嘈啊、嫌鬧交啦。咁啊，所以今次咧又帶大家揾一個比較企理歸齊啲嘅大屋苑啊！我講呢個樓盤嘅名叫做咩呢？就係康華雲溪。嗱，我哋康華地產，佢有康華地產，佢都康華地產嚟㗎嚇。但係呢，康華地產並非令我哋呢個康華地產，佢就康華雲溪發展商係康華地產同名啫嚇。本地有一個發展商嚟嘅，咁佢就係亦都係距離呢個三美地鐵站呢，都係幾百米、幾分鐘就到達㗎啦。咁而家我哋就喺朗豪公館行緊過去啊嘛，行得過去先，魏生。梗係行到啦嗱，對面明豐廣場。喂，不如咁咧，我哋穿過明豐廣場，等大家去睇一睇咧。因為咧梗係得啦。明豐廣場咧喺呢一個東莞啊，係一個老字號嘅商場，咁啊全部開晒㗎啦。咁啊，所以咧就係話咧橫掂都要經咯，咁啊穿過明豐廣場俾大家睇一睇啦。咁我哋行商場、地下商場過去咧，始終冇咁多車會安全啲啊嘛。如果你首先自己要安全，跟住就社先要安全。好，咁啊過咗馬路先啊。過馬路。嗱，其實你會睇到個車流啦，呢度啊真係好多車下㗎，即係始終真係旺角咁㗎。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就係點解咧，所有鋪頭開晒就係咁解啦。嗱，我哋行呢邊啦。廣場咧，佢就一個應該有成10幾20年嘅喺呢度嘅一個時間開業時間啦。我記得我啱仲喺度實習緊嗰時候，我都喺康樂樓呢度實習過嘅，即係我嗰時未畢業嘅。咁呢間嘢已經有㗎啦。係啊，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呢個商場係裝修過㗎啦。嗱，咁我哋就入嚟啊。嗱，基本上你會見到啦，滿鋪嘅。咁啊，其實呢個商場就有幾層。咁啊，甚至乎咧，連呢啲走廊位咧都租咗俾人嘅。有個好友多超市。係啊，嗱，呢度咧就呢度就賣衫啦。嗱，你可以影下上邊嗰度啦。嗱，全部開晒㗎。咁啊，地下就係美食城啦。嗱，我哋因為唔想話條太長。好。咁啊，嗱，我哋呢度側門呢度出。OK。嗱，呢個地方咧，我就真係唔知道佢可以通到過去嘅。我就係知道咧，我就係剛才嗰條大路咧先可以過到去地鐵站咧。係咩？咁啊，原來咧，呢個側門可以呢度出㗎嘛？嗱，你點啊？你可以行嗰啲鋪頭出嘅。如果你驚嘅就可以行翻出邊㗎啦。好，我哋可以出翻去。呢度啊，呢度咪有呢度71喎。呢度就有個門嘅。嗱，所以咧呢度係出到去㗎。係，咁其實我哋可以經過明豐廣場，再過翻我哋嘅另外一個樓盤。咁到時各位朋友咧，如果唔啱朗豪公館，覺得個嘈雜咧，咁我哋可以去康華雲溪。嗱，你睇下嗱，呢條叫做後巷，全部開晒。係，咁我哋咁啊行翻呢邊啦。OK。咁啊呢度過啦。嗱，咁其實咧喺呢度咧就唔使擔心冇嘢食咯，即係話你有茶樓啦，有茶餐廳啦，跟住有快餐廳啦。咁呢嚟講嘅話咧，就你想食嘅乜嘢其實都有嘅。唔係㗎，其實都要擔心㗎，擔心唔知食邊間好啊。嗱，咁啊呢啲啦，嗱，俾拉麵啦，小心。同埋嗱呢啲牛肉麵啦，嗱呢個蹄花有冇食過啊？其實佢係屬於川菜，不過就唔辣嘅。
簡單啲講，豬腳湯。係不過呢，佢入邊呢就好多嗰啲係咪叫眉豆啊？即係蠶豆，唔知眉豆蠶食得飽嘅。咁基本上呢，我呢啲呢叫過呢啲咁嘅蹄花湯，咁加碗飯撈落去呢，飽㗎啦。係啊，咁10零20蚊到啦。咁當然啦，就睇唔同鋪頭啦。有啲鋪頭會貴啲嚇。咁我哋而家向緊地鐵站嘅方向行過去係咪？係啦。咁喺呢度咧可以見到個樓盤㗎啦，就係正前面呢一個。前邊呢個嗱，咁你會見到啦，嗱佢好多座嘅，咁佢就係一個屋苑形式，咁亦都有自己嘅來源啦。咁所以咧嗱，若果你係驚頭先嗰個朗豪公館會好嘈，咁你就可以買呢一個。咁因為佢自己係一個圍蔽嘅來源，咁企理好多。咁你其實咧都係喺個地鐵站過翻呢條馬路咧就可以嚟翻啦。咁其實都係一樣嘅配套嘅啫。咁但係佢個積數會大啲，佢143至169平嘅大積嚟嘅。呢度就係啦。跟住嘅話咧就係呢度總價就會高啲，因為佢均價咧係17000到23000之間嘅，咁亦即係話咧總價喺250萬起步咯，250萬起步，咁亦都係精裝現樓。咁其實咧對 Helen 嚟講就濕碎嘅啫，咁我都想啊，咁但係大家多個選擇咯，係啊，多個選擇咁咯。嗱，咁呢度啦就係一樣係山尾地鐵站，不過今次係 B 出口啊。嗱，咁其實咧呢條街轉入去咧都係旺嘅，咁但係就其實成個呢個康樂南路嘅片區都係一個好旺嘅地方，咁所以咧無論你喺邊個十字路口都好，東南西北全部鋪頭，咁真係好似我哋嘅旺角咁嘅。咁我哋要點樣過去先？咪直接就咁過去咯。係，紅綠燈係咪？唔係。地鐵站。地鐵站可以，嗱紅綠燈都得，隨你。咁我哋地鐵站過去啦，好唔好？好。嗱，其實咧，呢個地鐵站有度好啊，佢上落咧都係有扶手電梯，因為咧好多時咧有啲窄啲嘅咧，佢可能上就係扶手梯，落就要行翻樓梯，咁就會辛苦咗啦。咁但係呢度夠寬啊嘛，兩邊都係，咁所以就舒服好多啦。冇錯。好似我哋啲咁懶嘅，因為都行路嘅人咧，咁有個扶手電梯咧，咁就舒服啲嘅。咁同埋咧，長者啦，係啦，其實長者嘅話咧就行樓梯，你叫佢行20-30級樓梯嘅話，其實佢都辛苦嘅。甚至乎坐輪椅都得，因為後邊嗰度咧就有個升降機。係 OK 好，咁其實配套 OK 嘅，設施係照顧得到位嘅。係。好。嗱，咁樣咧，我哋呢度入地鐵站啦。呢個地鐵站有第二個好處，你睇唔睇到係咩啊？望下先嚇，開估啦。嗱，其實咧，大陸嘅地鐵俾香港人詬病咧，就係要入站都要做呢個安檢啊嘛。咁但係咧，呢個站夠大啊，即係話咧，若果我哋就咁單純過馬路咧，其實係可以唔使安檢㗎。你會見到對面啦，行過去對面 C 出口就係啦。咁若果你係真係要入站做安檢咧，其實你就係要轉左嘅。咁等陣會見到啦，嚇！咁即係話我哋唔乘車，咁即係變咗呢度真係一條行人隧道啦。係啦，快！又要有扶手梯，又要有冷氣喎。最緊要快！嚇，其實仲有第三個驚喜位㗎，你知唔知係咩啊？嗱，等陣前面你就睇到㗎啦。現在咧跟住魏生咧就唔單止去探盤啦，咁其實咧仲探緊個地鐵嘅驚喜咯。咁實際上咧收穫就真係幾多嘅。咁睇我哋呢一個頻道嘅朋友仔咧，其實都開心。嗱，咁呢度溫馨提示，專屬通道啊，係呢個樓盤嘅業主專屬通道。喂，咁其實我哋仲可唔可以入到去先？嗱，呢個就係第4個驚喜位啦。我哋又上去睇下點。如果我入唔到去嘅話，就要同銷售姐姐打電話，就有少少尷尬嘅喎。你放心啦。嗱，呢個咧其實咧就係樓盤同政府之間嘅一個溝通啦。係啦。亦都證明佢樓盤咧係有翻咁樣嘅實力咧，咁佢先至可以專門有一個咁樣嘅通道，由我哋嘅康樂南路呢一邊咧可以直接通過呢個地下嘅地鐵嘅叫做人行通道咧，其實直接係唔止啦。呢個第4個驚喜位啊，睇唔睇到呢啲係咩啊？唔係牆嚟㗎，係鋪頭嚟㗎。呢個係商場嚟㗎，即係話咧康華宏溪本身就有一個商場。
咁你一落到嚟呢，就可以直通地鐵站啦。係啦，咁相對於嚟講呢，對於我哋呢一個樓盤嘅業主呢，咁佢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好OK。嗱，咁啊落到嚟就下沉式嘅廣場啦。咁樣呢，上去呢，就係個樓盤嘅正門啦。頭先嗰個溫馨提示呢，咁啊睇下而家呢，暫時係通嘅，係俾我哋街坊呢係可以通行嘅，咁亦都方便於我哋出行咯。咁阿廖啊，仲有第5個驚喜位喎。你一次過講晒俾我聽得唔得啊？其實呢，第5個驚喜位呢，就係山姆啦，因為呢，呢個山姆呢，就喺呢個樓盤隔離。冇錯啦。即係話呢，第時嗱，香港人有個痛點啦，就係話，喂，買雪糕啊，拎翻香港梗係唔得啦。但係若果你喺度住隔離啫嘛，咪買兜雪糕拎翻屋企咪得咯。冇錯啦，咁呢度嘅山姆咧已經規劃咗嘅啦，咁咧亦都開始係興工嘅啦，所以咧好期待佢快啲同我哋嘅市民見面，咁方便翻我哋呢邊嘅業主啦。咁啊，大約咧就話出年嘅年底就可以營業噶啦。所以嚟講時間都剩低好快啦。係啊，因為我哋都頭先都去過，咁啊都開緊工起緊噶啦。好，我哋去揾個銷售中心先。好啦，咁我哋揾到銷售中心，嚟到咗示範單位啦。咁要同大家講一下呢，咁既然探盤，我哋就真實同大家去講嘅。咁佢嘅示範單位呢，就係異地板房嚟嘅，咁係按1比1咁樣去復原嘅啦。咁現時呢，就喺樂園裏邊嘅。嗱，咁啊你會睇到啦，咁啊同嗰邊朗豪唔同嘅，朗豪一落就已經係街鋪啦。咁呢度佢已經係有個樂園，咁啊會歸齊啲，咁啊環境就會幽靜啲，咁啊所以呢，嗱就睇翻你自己個喜好啦。咁同大家睇過143平嘅一個呢，就係改善型嘅戶型啦。咁呢個戶型嘅價錢呢，咁目前呢就係260萬左右嚇，260萬左右呢，咁就會有呢一個戶型啦。咁就一個4房2廳2衛嘅單位嘅。咁其實間隔呢，同我哋平時睇開嘅戶型呢，咁係冇乜大嘅區別嘅。之但係呢，佢有一間加1房嘅戶型呢，加1房呢就會喺我哋嘅客廳陽台嘅旁邊呢度嘅。咁以往呢，我哋嘅家房一般都喺入戶嘅位置度啦。咁佢呢度呢就會安靜啲，咁就會喺客廳嘅入邊露台主露台嘅旁邊呢度呢，係我哋嘅長者房啦。係啦，好多時都係咁嘅設計。係咁客廳嘅開間係去到4.75米嘅，咁143平嚟講係算係咁上下啦。咁呢度係一個我哋嘅主露台，咁跟住呢，廚房呢，佢有一個窗，所以呢做到一個對流嘅戶型咯。咁我冇好咁啊，跟住呢話呢度呢就係餐廳位啦。咁跟住呢，呢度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咁廚房位嘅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咧，正常嘅一個間隔啦。咁出邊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咁其實佢係一個143平嘅4房2廳兩衛，跟住呢係2個陽台嘅單位嚟嘅。咁裡面呢就會係我哋嘅房間啦，同埋呢洗手間方面嘅嘢啦。咁我哋嚟睇睇下，呢個係公衛啦嚇。正常嘅143平嘅公衛，正正常常咧，你話佢好大就唔係好大咯。咁跟住呢度有3間房，其中呢間呢比較大啲嘅客房啦。呢間客房都比較大啲嘅。咁佢係放咗一張比較細嘅床。咁跟住呢有個書台同埋一個櫃嘅。咁正常嚟講呢，米半床、米八床係冇問題㗎啦。咁跟住呢間亦都係比較大嘅房嚟㗎啦。呢間都係客房嚟嘅。其實佢有冇發覺佢3間客房都唔細呢？其實係大，因為始終佢本身呢個係個積數大啊嘛，所以呢，其實基本上呢，你會睇到啦，康華宏輝個定位呢就係改善型，咁朗豪嗰邊呢就係叫剛需型，咁樣呢，就呢邊呢就亦都係會貴咗。咁另外咧，如果朗豪嗰邊咧，就係我哋呢啲叫做弱勢社群買嘅，就會平啲。咁睇翻你自己中意邊樣啦。咁呢個係主人房啦，咁會有個飄台係打唔到㗎啦嚇。咁所見到嘅嘢咧，個飄台係打唔到嘅。咁跟住呢張係米八床加衣櫃加床頭櫃啦，咁加埋一個洗手間嘅。咁總價咧就係260萬左右啦。咁兩個樓盤咧，佢嘅距離其實係同商圈嘅，係。可以講話係同商圈。係啊，因為頭先我哋行過嚟又睇到啦，我哋喺朗豪嗰邊行過嚟都係幾分鐘。咁大家都係山尾站，大家都係康樂南路嘅商圈。咁嗱，個唯一個分別就係呢邊呢，就係叫改善型。咁有一個好幽靜嘅內院啦，間屋就亦都大好多啦。咁有嗰種豪宅嘅氣氛啦。咁朗豪嗰邊呢，就係平好多啦，叫做剛需型。咁又係啦。係啱我哋呢啲咁去買嘅啫嚇。咁
實質上呢兩個樓盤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同埋優點同埋缺點啦，就要睇我哋嘅客人呢，佢自己嘅選擇啦，同埋咧你嘅需求係去到邊度啦。咁如果諗住後期咧啲孫孫啊、仔仔女女啊都一齊翻嚟咧，咁其實買個大隻嘅嘢都 OK 嘅，係啦咁如果係基本上後期退休都係我哋兩個啊，或者偶然間個女或者仔仔會可能翻嚟住下嘅咧，咁其實咧買個朗豪其實都 OK 嘅，因為百零萬咧又上到車咧，咁有埋裝修咧，咁樓下又方便便利咯，其實都係不常為一個唔錯嘅選擇咯。係嗱，咁我哋咧示範單位就同大家睇完啦一個咧異地嘅板房，咁最終咧嚟翻結尾呢度啦，就要同大家可以講講咧，就喺沙盤度同大家講翻一樣嘢，就係咧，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其實佢同朗豪公館咧係同一個商圈，共享一個商圈，咁地鐵站啊、生活配套啊，所有嘅嘢其實都係共享一個商圈嘅。咁呢個發展商咧，咁佢個係社區會大啲我哋可以睇翻佢個沙盤就知道啦。咁佢現在咧就係3座同埋7座、4座都喺度在售緊嘅，係一個比較大嘅花園屋苑嚟嘅。咁樓下亦都有商鋪嘅。咁大家見到呢啲嘢咧，佢係現樓，係咪都覺得好開心咧？咁佢話翻俾大家知，咁佢並非好似朗豪咁樣，我即日俾清房款，即日網簽㗎。咁係需要有一個等待期嘅。因為咧呢一個抵押房嚟嘅，即係話咧你俾完個樓款，你係要等15至30日，你先至可以網簽到。呢啲不利嘢呢，我哋係老實，我哋照講，就唔怕喺發展商入邊嗰個樣板房入邊兜口兜面話俾大家知嘅。所以呢，有需要呢，就真係揾我哋，可以避免到中伏啦。係啦，咁所以呢，大家一定要清晰翻項目雖然一橋之隔，雖然一個非常之靚仔嘅叫做展現出嚟嘅展示面啦，咁亦都係現樓啦。咁實質上呢，佢係咪有少少不利因素呢？咁呢啲不利因素會唔會影響你正常收樓呢？正常入住呢？咁其實呢啲都係大家呢買樓需要了解嘅深入嘅裡面嘅內幕啦，可以咁樣講係咪？所以呢，就若果你係擔心嘅，你就可以買翻朗豪嗰邊，因為朗豪嗰邊呢就並不是抵押房，俾晒錢就即刻可以網簽噶啦。咁若果你係擔心嘅，可以買嗰邊嘅。好啦，咁最後嘅話，大家亦都想了解更多咧雲禧嘅康華雲禧嘅樓盤信息資料，亦都可以私信翻我哋，咁我哋就發資料俾你。咁同時我哋亦都係支持1對1嘅現場考察，現場考察過就更加唔會錯啦，好冇？好。OK，咁今期就到呢度，我哋嘅探盤日記第2集結束，拜拜。